Sunny 嘅 RF 終於翻咗嚟啦！咁咧今日咧好開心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其實佢最主要咧有兩個嘅 handpiece 啦，一個咧就係分別係 Sunny 啦，一個咧就係 Pulsar 嘅 handpiece 啦。咁佢另外都仲有唔同嘅 tips 嘅探頭。咁佢做到啲咩咧？其實佢最主要有一個高能量嘅射頻，咁就係一個6.78嘅 MHz 啦。其實喺我哋皮膚好高能量、好穩定地輸出一個高能量嘅射頻，變咗咧就可以由淺真皮層去到深真皮層，都可以做到一個全面刺激膠原同埋做一個緊膚嘅作用。仲有佢仲有一個專利嘅 Quasar 頭，即係一個梳形嘅頭。呢個頭咧可以做到咧就係我哋成塊面嘅韌帶啦，連埋頭髮呢啲位置啦，成個內輪廓加外輪廓嘅韌帶提升非常之好。咁究竟 Sunny RF 可以點樣幫我哋嘅客人改善唔同嘅皮膚問題呢？咁你就要留意我哋嚟緊之後拍嘅短片啦。